好啦，第19題啦，咁mark啲資料先啦嚇。A、B、C、D 咧正方形嚟嘅，mark底線正方形。跟住啦，佢就有個嘅 rhombus 啊，呢個 C、D、E、F 咁樣啦。咁所以 rhombus 咧4條邊都相等㗎，咁所以正方嗰啲邊咧推埋俾佢用都仲得。好，再繼續。咁跟住啦，AF 咧就平衡呢個 BG 嘅，咁mark低佢啦，平衡。就問下下邊咧邊件事啱咯喎。嗱，咁呢個題嘅做法就係咧，就係我哋要揾一啲角去到咧推，透過咧佢嗰啲嘅 property 咧去到盡量有咁遠推到咁遠咁樣嚇。咁呢題咧就比起之前考嘅題目咧，其實就簡單啲嘅，因為咧之前考呢一題咧，其實佢隻角係冇嘅，我要自己設 theta 去到推嘅。咁但係呢一題咧，其實全部角都可以揾得到㗎，因為點解咧？嗱，對於裏邊一個正方形咧，呢個就係90度，呢啲當然係知道㗎啦。其實呢個咧45度嚟㗎，呢個開半咁樣啦。咁所以咧，嗱都幾好喎，全部都推到嘅喎，45度實數嚟㗎。嗱，咁啊盡推啊，好，呢邊135，呢邊都係135。好啦，咁跟住啦，嗱呢個咧其實係等腰三角嚟㗎，因為佢嗰啲邊係相等㗎嘛。咁所以減一減個 base angle 咧，135再除2啊，咁所以呢個就係22.5嚟㗎。好啦，咁呢邊都係22.5啦。好啦，咁另外啦，就對於呢個嘅上下都係一樣啦，菱形啊嘛，咁所以啦，呢個都係135，呢個都係22.5，呢邊咧都係22.5。好，繼續，嗱呢邊都得嘅喎，呢邊咧其實135啊嘛，咁所以啦，base angle 咧其實呢隻都係22.5，呢隻都係22.5。好啦，再繼續，咁平衡線當然都有用啦。嗱呢度平衡線咧。其實呢對就係一對嘅orthogonal angle 啊嘛，咁所以啦，其實上面呢隻角同下邊呢隻角咧都係一樣，所以呢隻咧都係22.5。好啦，仲有嗱呢條咧就係直線嚟嘅，咁所以直線減一減咧，其實呢一邊咧係135嚟嘅，減去兩邊兩隻22.5。咁所以如果呢隻135咧，其實呢邊咧都係22.5，透過 angle sum of triangle 呢隻都係22.5。咁當我推晒全部角咧，其實大體上啲問題應該都會答到噶啦。我睇翻先，第一 DF 等於 FG 啊，嗱睇下先，呢條係 DF， 好啦，呢條係 FG。嗱無端呢兩條邊有咩可以講咧？其實呢度咧都幾少考啊。不過咧呢個如果見到咧就好快。其實呢個咧係考緊一個叫做 intersect theorem 啊，咁樣樣。嗱連翻埋呢條邊先，咁我哋會見到咧有個咁樣嘅關係嘅，就係首先呢度有一對嘅平行線噶嘛，呢條線同呢條線咧。其實就係 parallel 嘅，咁仲有啦，根據呢個正方形咧，其實呢個 diagonal 係 bisect each other 噶嘛，咁所以啦，其實中間咧呢條邊同呢條邊咧喺正方形裏邊咧，其實就係相等嘅，咁所以啦，兩條邊相等加一對平行線咧，其實我就會推到咧另外嗰對邊呢邊都係相等噶，根據 intersect theorem，咁所以咧第一條式咧其實就係啱嘅。好啦，跟住到第二條咯，佢就話啦呢個嘅angle。triangle BFG 揾一揾佢先 ，triangle BFG 喺呢一度，就係咧佢要 similar to 咧 triangle DEF 嘅，咁就喺呢一度啦。好啦，咁呢個就好明顯㗎啦。其實我哋啲角都 mark 晒啦，135對135，22.5對22.5，咁啲角根本就係一樣㗎嘛。咁所以第二個 statement 咧都係啱嘅。好啦，最後第三個 statement 就係咧 angle ABG，咁就係ABG，即係呢一隻啦。好大嘅呢一隻，就再加咧呢個 angle BFD，就係 BFD，即係呢一度啦。呢兩隻角加埋180，咁我哋睇一睇啦。嗱，其實下邊呢隻角先啦，90再加兩個22.5，即係135啦。咁另外啦，呢一邊咧兩個22.5，即係45啦。咁所以咧根本就見到都係等啦。咁所以第三個 statement 咧都 OK 嘅。咁所以1、2、3都啱咧，答案就係多啦。